誒老師好，林老師好，張會長好，各位同學好，我係22期嘅新學員。咁我嘅問題咧係成日以為自己係腸胃唔好啊，跑廁所嘅啫。輪到我真係輸咗血嘅時候再驗咧，就係出咗狀況啦，要做呢個化療啊、電療啊、針療嗰啲都好複雜嘅醫療程序，令到我咧都好困擾嘅。咁好彩咧，我就揾到長生學咧去做咗調整，咁幫助我咧減輕咗好多嘅副作用。最大嘅幫助係咧，我唔食佢嘅止痛丸，因為我驚食止痛丸好驚㗎，唔使食佢止痛丸。咁就一路咁可以減輕咗我嘅即係成日要跑廁所啊，唔使孭住好多嘢出街啊，要去到地方第一件事咧要揾個廁所先，最重要係呢樣嘢。咁咧就係感恩長生學啦，感恩老師啦，感恩會長啦，同埋各位義工師姐啦，咁好心機幫我調整啦。咁就我就係講到係咁多啦。好。師姐學咗之後咧，自己幫自己調整咧，情況應該係更好嘅啦。咁多謝師姐分享。好啊。